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到嚟我嘅 channel。今個2月份去咗 Seattle，條片應該 up 咗㗎啦。呢條 vlog 就簡單記錄下2月份嘅其他小碎片啦。2月份嘅溫哥華終於都落雪啦，長雪我等咗3個月啊。因為天氣轉涼，Pixie 仔都會匿入嚟我嘅外套入邊取暖，好似佢啱啱嚟到嘅時候咁，好似袋鼠 BB， 我會叫佢做袋鼠仔。我想講個天超靚啊，然之後呢，中間我唔知你見唔見到有個月亮咯。今日我哋決定要整個叉燒，但係呢買翻嚟嘅時候，因為本身已經 trim 好咗呢個 size， 所以就個 size 好似唔係好啱 feel。不過唔緊要，試下佢。我哋都有個監工喺度，係咪啊 Pixie？Pixie 仔嚟緊咩意思啊？我哋嘅 recipe 咧都係上網揾嘅啫。Pixie，hello， 你伸個鼻過嚟問下我係咪啊？你冇咁乞人嘅樣啦。首先將啲蛋同生粉發勻。跟住呢，就放啲肉入去，撈埋佢。然後我哋就準備啲調料啊、配菜，例如洋葱、蒜頭等等。Hello 喵。跟住呢，就加糖、五香粉、豉油、玫瑰露，哇，好香啊！係咯，最後呢，就加埋叉燒醬啦。然之後就撈。好啦，包住佢啦。呢個係我哋安全嘅地方，因為冇架焗，所以就要穿起佢，等佢唔好掂住嗰個錫紙。Pixie仔真係好八卦，尤其是一關食嘅嘢事呢，就即刻嗡個頭埋嚟啦。準備入焗爐啦，仲有呢度呢2寸，焗咗10分鐘已經好靚啦。雖然有少少窿邊，但係都 OK 嘅。好，而家要做嘅嘢就係將佢反翻轉。佢呢個仲有啱啱下邊嗰啲油喺度打下啲聲，俾你聽下。而家上埋個蜜糖先。焗完之後呢，就拆出嚟切。好，呢一個就係最後嘅成品啦，黯然，而家就係黯然銷魂飯。今日嚟咗開店度食拉麵，呢間應該係我喺溫哥華食過咁多間拉麵入邊算係幾好味噶啦。另外仲加咗個叉燒煲，入邊係咪都係叉燒啊？真係。好似唔錯樣啊！蘭花，多謝你哋睇到呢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